大家好，今日煮嘅餸呢就係辣茄子，咁都好辣下嘅，我就唔係好食得辣，不過呢就都可以嘗試下點樣整到佢冇咁辣。咁材料呢就係呢啲紅椒好辣嘅，呢個青椒呢都好辣嘅，仲有啲有機嘅茄子，呢個呢就係四川榨菜嚟嘅，呢個醬呢就係我自己去混嘅。喺個視頻度咧，我會將個材料講出嚟噶啦。呢個係紫蘇葉，呢個係糖，呢個係油膏，呢個係鹽、柿子核油、迷迭香。我而家咧就將個鵝咧就係著咗佢先，因為我哋今日就做兩個嘅，要落少少啦，少少嘅啫。呢個榨菜。輕輕爆佢，落少少啦，等佢香啲，落翻啲糖落去。因為辣呢，如果你落糖呢，佢就冇咁辣㗎啦。所以我個糖呢就會落多少少。呢個等佢呢就煨好味好。呢個淨係將個味呢就煨翻落去嘅。呢個榨菜等水呢就浸咗好耐嘅，浸到佢啲鹹味呢就走晒。而家呢度呢就好啦，慢慢放咗佢煨味，好興啦，好。我哋要落呢個醬啦，呢個汁醬呢，開慢少少，就有啲椰汁啊，番茄醬啊，油膏啊，咁樣去自己去混起佢嘅。而家呢就加翻大個火啦，再加翻大火，咁就炒呢一個啦，炒紅椒同埋青椒。本身頭先都有味㗎啦，所以就唔需要加味啦。而家好辣，聞到都好辣啦！如果喜歡食辣嘅呢，就啱晒啦。等佢煮多陣嘅，煮到佢呢嗰啲汁呢就收汁。而家呢，我哋要將佢呢回鍋過嚟，將呢個紅辣椒、青辣椒同榨菜，將佢呢就回咗入去。呢個餸係非常之好食嘅，又辣又香又夠鹹。又完成圖啦〜